係咪好誇張先？嗰啲人全部喺度排隊食燒鵝，全部都係本地人嚟嘅。咁你話佢會難食，佢會咁樣豬手蛇啲啊？好正，係嘛？佢條味又好嘅，成個皮咧都仲係脆嘅。但係啲肉係但啲肉咧又有汁嘅喎，唔會乾嘅。唔係膠死乾嘅。佢要落咗少少粉，好少好薄嘅粉。佢嚟嘅時候咧，已經喺嗰邊行過嚟，已經發現咧開咗好多新嘅餐廳，好多新嘅鋪頭。各位觀眾大家好，又嚟到傍晚啦。咁咧又同個老婆出嚟飲食啦。係啊，晚上又同老婆，朝頭早又自己去啊嚇。依家係差唔多5點。廣州人咧嚟西華路，又或者唔係廣州人咧都嚟西華路啊，已經係好多人㗎啦。譬如對面啦，長期排隊嘅雍和啦。件事情咧就係話廣州嘅天氣實在係凍嗰陣咧係凍極都凍唔起嘅。凍極嘅，聽日又冷空氣啊，又唔凍嗰種咧。熱咧一熱咧，而家29攝氏度，係啊，已經唔係全日最熱嘅時候嘅，超級熱。至於老婆咧就話佢喺地鐵站過緊嚟啊，正前方。一集咪同大家講過話冇乜事啊，港車北上、澳車北上就唔可以係老城區嘅。平時咧我偶爾啊都會揸車翻屋企嘅。咁啊停車場咧就喺呢幾棟大廈後邊啦嚇。咁咧要經過面前呢條康陽路，好刺激嘅。如果轉左嘅咧，嗰條線整緊路，中間呢度咧應該係修建緊呢個荔灣湖嘅過湖隧道啊！嗱，但凡咧有一部電動自行車走出嚟咧，你就會好驚噶啦嚇！嗱，港車北上啊嚇，呢個 MK 係咪都要諗嘅？呢個已經算叻仔噶啦，開得。平時呢度啊，再遲多大概1個鐘頭到啦嚇，開到你懷疑人生啊！因為咧佢係嗰一條4車道咧，真係全部打晒裂啦，有啲係左邊，有啲係右邊。佢右邊嗰啲全部執埋一條車道，好刺激嘅。咁啊，再加埋咧而家得一部電動自行車啫嚇，等陣咧係會有20部嘅，20部全部排晒喺呢度。咁樣你過嘅時候咧，一撞埋去咧，咁就好睇嘅啦。咁至於咧，老婆已經喺對面等緊我啦。情景先刺激啊，係咪？如果你係開始喺西華路，你可以諗一下後邊嗰個的士司機而家係咩心態嘅？喺內地咧，同香港應該都差唔多嘅嚇。紅燈咧係可以轉右啊，但係而家呢個環境咧，我唔知佢係咪想轉右。即使係想轉，佢都轉唔到嘅。要等啲電動自行車行晒，已經好守規矩㗎啦。呢班電動自行車，仲有啊喺前邊康王路轉過嚟咧，嗰個轉彎位大概陳家祠門口啦。哇！佢電動自行車3車道咧，佢係能夠霸咗2條嘅。其實佢有自己嘅專用車道嘅，係冇用嘅。成條車道都係俾佢哋霸晒，好恐怖。69蚊10杯啊！幾好飲嘅。你飲過啊？我飲過啦。哦，69蚊，仲使乜去？哇！燒鵝排嗰個 Teams 啫嚇，都係過去食先係嘛？好，過去。你觀眾話嗰個 Teams 好難。係嘅咩？喺加拿大。哦，我哋去雍和食燒鵝啊嚇，不過咧已經睇見好多人排隊，同埋仲有已經升咗價啦，32蚊32蚊咁大把嘅啫。咁亦都有好多人就話：哎呀，雍和啲燒鵝邊好食嘅？嗱咁嘅，首先咧必須要講清楚，佢一定唔係最好食嘅。但係你考慮到32蚊咧，咁就係唔好講咁多嘢啦，都係即係你冇理由攞 Benz 嘅價錢嚟同一個思域比噶嘛，係嘛？你點能夠咧？呢度啊32蚊，係咪好誇張先？嗰啲人全部喺度排隊食燒鵝，全部都係本地人嚟嘅。咁你話佢會難食，佢會咁樣排？廣州人啊，冇所謂啊嘛，最緊要唔好嘥晒佢啲時間，肯定就係好食先至有人排隊嘅。
啊，時間決定一切㗎嘛。好似前面個魚蛋粉咁，我都覺得佢唔係好食㗎。我有手頭上有好食過佢都幾間點樣我講。咁但係咧，佢咁嘅價錢咧，咁啊都係冇乜意見喎。係啊，排滿隊啊又係。咁同埋嚟呢度一定要早咯，坐呢個位啊，好啊。晏啲都冇位啊！我哋算醒目啊！好似面前呢張台咁咧，佢張紙喺上邊咧就講明已經俾人 book 咗啊！我哋就住時間5點鐘入嚟啦，唔得㗎，即係遲少少都冇位啊！係或者係搭台咯。唉，最憎搭台就冇乜必要啦，嗰碟餸咧係會轉咗去人哋嗰度。醒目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馳名紅燒乳鴿貴咗喎嚇，28蚊一隻。咁啊隔離咧就燒鵝咯，星期一到星期五特價32蚊，以前係28蚊嘅我都記得啦。誒，即係咁啊，你貴幾蚊啦嚇。你嚟到貴咗唔關我哋事啦。係啊。你睇我視頻啱啱貴咗喎，你嚟嗰時咁同埋仲有燉肉汁啦，花膠添喎，仲有18蚊一位。咁佢呢啲咧係特價嘅菜嚟嘅，點一款正價，再購買一款特價，必須要講明啊！咁佢啲正價其實都唔係好貴嘅，一樣嘅兩邊。收人咧係好精明嘅，咁咧就唔會話好貴啊，性價比低就去食嘅。除咗先頭細餐牌咧，仲有大餐牌嘅。好多獎㗎啦！獲好多獎啊，係喎，咁勁嘅咧嚇！雍和20大必點招牌菜，哇咁勁！雞有冇食過我哋？食過啦。葱油雞又有，乳鴿啊！而家好多人黑叉燒啊食，咁啊燒鵝就必食㗎啦嚇，只限堂食㗎嚇，298蚊係一隻，啊特價就256咁咯。半隻200。仲有呢個係農家大鮮雞，118蚊半隻。呢個鮑魚雞煲添啊！如果人多係可以點啲唔同嘅菜式，呢啲都幾好啊！哇，佢餐牌好大本啊！泡肚油58蚊，呢個邊個？無錫骨。可能都係酸甜喎。酸甜可以考慮。大中湯啦，又或者蝦啦、乳豬啦、拼盤啦，嗱呢啲請朋友嚟好啊，138。乳豬和粵菜酒樓。粵菜酒樓基本上都有㗎啦。唔係基本，但係好多都有。有部分嗰個蒸鰻魚啦、炆鰻魚啦、筍殼魚啦，魚都好多種。符啊白鱔啦，白鱔唔平㗎嚇，同埋咧唔係咁容易整得到嘅，又或者。水魚啦，咧就係啲家常菜啦。呢個係乜嘢？酥炸鮮魚片肉滑腐皮卷，未食過。呢個就以前好似食過。呢個食過，都幾好。美國菜。係，仲有呢個美國菜啊！呢個我食過，我哋都幾好。係。嗰兩個咪美國菜。係。仲有蒜香骨啦、炒牛柳啦，炒牛柳都可以嘅。牛仔骨就不必啦嚇。咁仲有好多選擇㗎嚇，白灼鮮有啦，河蝦仔啊。我去過香港咧，先知道原來咧啲餸菜啊，唔係咁千篇一律㗎。我哋食慣呢啲，梗係覺得啊，好似全部都係咁樣嘅。其實去到香港飲茶嗰啲名咧，完全唔同嘅。食呢個好啊！呢個不過食到慘晒口㗎。少少啦。但係而家係食河蝦。係38蚊。仲有菜炒肉啦，嗱台山菜花炒叉燒，呢個又好食。呢係酸菜豬大腸。不必啦，酸菜豬大腸。酸菜魚都係好食嘅。不過我哋食過好多次嘅，不必啦。如果你叫嘅咧，你唔好叫一粒。係。叫一條，係唔好咁孤寒，成條叫，佢就成條嘅。係啊，咁就即刻湯俾你。係啦。就係咁啦。後邊就係呢啲啦，呢啲不講了。魚都係35。啊，
紫蘇蒸魚卜，哇！上嚟就係韭菜花。因為而家食韭菜花嘅時候，其實就係、叫咩嘢啊？呢種叫有個名嘅叫。仲有啲蝦嘅添，有咩名？炒咩鬼嘢叫？荷塘月色，唔係叫荷塘月色嘅。通常呢個菜啊喺一啲農莊啊最農莊最多呢種啦，呢一種菜又或者係山坑螺啦。咁啊呢啲咧就蝦仔咧就一定要細，千祈唔好大隻咧會撐嗰個口㗎。呢個就 size 算可以㗎啦，有啲再細隻啲嘅。呢個幾錢啊？呢個係正價菜嚟嘅喎，38蚊。啊，其實咧，我哋既然叫咗個正價菜，仲可以叫一個特價菜，叫隻乳鴿翻嚟俾個女食，算啦。而且而家乳鴿，我講呢度啊，唔算太平，正常價冇錯，係佢冇咗個花嘅，即係嗰個頂嗰度啊。個韭菜好好食。香港咪有一碟餸咧，最嫩嘅韭菜花，攞去白灼，即係搣一段嘅嗰段你先至要嘅。哦，試下呢個。去香港開始啊！呢啲蝦咧就唔搣殼嘅，直接食。好食啊！呢啲蝦都大隻咗嘅，再細隻啲就攞嚟一路飲啤酒食呢個。有38蚊。38、35。花生又好脆。好香口。呢啲咧就係以前同啲豬朋狗友踢完波，佢哋要飲翻杯。嗰啲河蝦仲有膏嘅。係咩？河蝦有膏嘅。春天就要食河蝦。成隻可以食。同埋咧，呢幾樣嘢咧一定要夾埋一齊先夾㗎。河蝦啦、花生啦，同埋啲蝦韭菜花擺埋一齊咁樣食先好食嘅。春天係最好食嘅時候，幾樣咧咁嘅花生唔計啊，好嫩。河蝦仔雖然走過油，佢唔係嗰種好似一個炸過嘅蝦咁嘅，佢唔會話嗰個殼好硬嘅。送啤酒啊！送啤酒最好。邊仲有擺盤咁嘅咧？呢啲一定就係同啲豬朋狗友嘅，同啲豬朋狗友去食飯啊、飲酒啊，最愛。好嫩啊！啲韭菜。以前踢波同阿南哥就必點啊，即係春天啊，唔係都點啊。依家阿南哥咧就走咗去揸的士啊。係。去望咗車嘛？係。依家仲有的士間。有。廣州咧揸的士啊，我講唔同香港啊。好貴嘅香港。香港唔係，香港你要揸我都揸得㗎，香港。唔係我唔揸得，香港係人都揸得㗎，唔揸考牌嘅啊。唔係我都揸得啊，即係隨便都可以揸啊，但係牌就唔同啦。香港牌養起一家人。而家平咗，而家200幾萬好似。係啊。可以叫入場券。係啊，以前有親戚邊個唔好講啦，唔係佢咩家底決晒出嚟，但係有2個牌。勁啦！當年有2個牌，都係賣咗一個，換咗間屋。係啊，依家難啲，依家都得嘅，依家200幾萬，睇你喺邊嗰間屋係嘛？喺天水圍嗰啲細細啲單位都可以嘅。我送咗上嚟，有髀嘅喎，呢個係咪髀嚟㗎？定係上髀定下髀啊？下裝啊！下髀嚟嘅。下裝。係，冇錯。有時係比上裝。同埋啱先試過熱嘅嚇。好似最差嗰次最怕燒鵝咧，肥又好咩都好，甚至你攞燒鴨代燒鵝都好咧，千祈唔好凍。凍嘅咧死得，幾靚燒鵝都冇用嘅嚇。咁呢個係熱嘅。唔熱㗎嘛。係，千祈唔好凍去食飯嗰啲燒鵝，絕不能夠嘅嚇。即係你呃鬼我攞個燒鴨代燒鵝都得，但係千祈唔好凍。食嗰次。咁啊呢度嘅燒鵝咧就即係唔會差嘅，係有自己嘅爐煮啊。
吊乾嗰種，喺門口有個爐啦，總之就令到個燒鵝變乾嗰種東西咯。佢呢個瘦啲喎，今日一條㗎。好食啊，冇問題嘅，冇變化過。同我以前食認為佢好食嗰陣開始到依家一樣都仲係咁嘅味啊！有好多人咧，有廣州人咧有呢樣嘢真係唔好，有啲廣州一個好出名嘅餐廳，好多人去食，佢就話：嘿，唔好食嘅。佢係咩意思咧？其實就係想表現自己好懂，就係咁解啫嘛。嘿，唔好食嘅，好懂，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其實上次我哋咪去香群嘅，香群其實嗰個豉油雞幾好食。係啊，但係觀眾話佢話本地人去揀，根本上都點可能咧？係咪？咁好食咩？我問啦。嗱，既然係咁啊，你話唔好食，你講食乜嘢？我就問啦，係嘛？講唔好食梗係易啊，係咪啊？嗱，好似我咁今朝拍嗰集，我就係唔中意食嗰種麵，好老實講。但係人哋好唔好食啊？人哋係好食噶嘛。即係你話我唔中意食燒鵝，我認為佢唔好食，冇問題。咁但係佢啲燒鵝係好食噶嘛，係咪先？香雲嗰個葱油雞啊，係好正。佢個雞幾好啊！用嘅雞品質已經好啦，係咪啊？咁你話唔好食，咁咩先好食啊？其實呢種人就係好似我之前所講，想表現自己好懂。就係咁一句講完啦。我哋介紹你下下話去農莊喎，你個個開車去農莊啊？係啊，農莊你知唔知？上次有一集我哋天河拍，洗架車上山，去到嗰度去拜山拜我公，拜完去嗰度揸車揸半個鐘頭，係好好啊，係嘛？你話拜山去開冇所謂嘅，如果唔係嘅話真係冇必要咯。我只能咁講。呢個肥啲。係啊，係啊，你冇咁厚嗰啲啊。係嗱，呢個肥啊。先頭咧，佢可能阿師傅呢度剔開咗嗰啲肥油啊，好肥啊可能。呢種啊，好啊人哋。同埋咧就有煙標出嚟㗎嘛仲。其實啊，東莞燒鵝唔夠我哋嚟嘅。東莞燒鵝好瘦。係啊，講開呢個話題，包括富記魚蛋又係，即係你話係咪真係最好食咧？我可以講唔係，啱先我講過，我手頭上有3到4間好過佢，你又要考慮價錢，係咪？你攞 Benz 同 Civic 比咁，梗係 Benz 好過鬼唔知啊，係嘛？傻嘅。梗係更加有啦。係啊，俾佢好食，萬年燒鵝就好過佢啊，係咪？88，冇錯，3隻。係嘛？萬年好多，萬年燒鵝，仲要好似冇咁多嚿添，萬年燒鵝係嘛？咁你加咗價都係幾錢啊？而家咩話？35啊！哦，32添咋係咪？萬年燒鵝3隻咁滯啊！但係嗰個係好食嘅。係好食嘅，呢個係真嘅。講開一個話題咧，老婆又提醒咗我，你未去過外省，你去完一次湖南咧，你係一個星期啊，你覺得乜都好食廣東菜。以前好憎嘅嗰間，睇見都唔想入去嘅。憎到不得之了，睇見都唔想睇佢咧。你去外省一個星期，到最尾嗰日，日日掛住啊，快啲翻嚟食下先。你就知道粵菜同。係啊，未出版嘅係㗎。係啊，所以有好多海外觀眾睇我哋影片睇下都開心，可能就係呢個原因啊。你起碼冇燒鵝食啊，燒鴨佢哋。我哋可唔可以攞啲加拿大鵝嚟整？好酥㗎，啲觀眾講過，好酥啊！冇呢度咁樣，呢啲酥唔好食嘅燒鵝。即係野味嚟。我唔知啊。哇！豬手肥啲啊！好正，係嘛？佢調味又好嘅，真係。個皮啊！稍微仲差啲，再燒耐少少。唔係，應該係另外一種做法嚟。有一種皮係鬆脆嘅，有一種皮稍為韌啲嘅。嗱，呢個就屬於韌少少嗰種。佢入邊都仲係爆汁。係，都爆汁，但係咧個汁水就好好。唔同做法嘅。都爆汁啊個皮，一咬落去爆嗰種感覺。萬年嗰隻咧就係做到個皮咧係脆晒嘅。個
但係嗰個價錢係好多。已經食緊呢個茄汁黃花魚啊！上面嗰啲黃豆唔係花生。即係通常呢一種咧，傳統粵菜酒樓咧，就好少話解爐，即係做咗好多年。係。我印象之中佢都有20年。哦，佢煎過。係啊，可能都唔止啊，個女嘅上。我諗緊幾時開始嚟雍和。嗱，我咧就我嘅會計師傅帶我嚟嘅，咁當時咧就係咩？我哋都係。係咩？咁咧當時咧就差唔多結婚啊，定係啱結婚，我唔係好記得啦。以前佢有一個叫白雲豬手嘅。個女今年16歲，咁就係咁啦。咁啊，大概18至17年之前嚟過食過啦。咁啊，即係當20年啦嚇，肯定有20年啦。人哋唔係睇住我哋結婚先開門噶嘛。咁但係佢哋個名咧就叫雍和海鮮酒家嘅，都有海鮮嘅。試下個魚咧，佢個皮咧都仲係脆嘅。但係啲肉係，但係啲肉咧又有汁嘅喎，唔會乾嘅。唔係膠死乾嘅。佢要落咗少少粉，好少好薄嘅粉去煎，唔係炸嘅。好難控制。炸嘅會好油嘅，好難控制。其實咁多種菜係粵菜係最鬼複雜。同埋個火候啊。係。即係你話譬如你話川菜嗰啲嘢，一味就係靠啲調料。所有調料冚落去。粵菜就係火候。反正就複雜。粵菜咧就係做減法啊！人哋話好似日本菜咁都係。日本係減得太厲害啦。粵菜咧就都係減法，因為有啲東西咧就冇咗嘅嚇，就係粵菜嘅精髓，即係原汁原味，就唔係食嗰啲調味料嚇。廣東始終物質豐富啲，係咪？交通又便利啲，食嘅人又多啲。佢唔會有啲細骨喺度，令到你一食落去就哇淡到呢條脷，冇。同埋醬汁調得好好，佢唔係一汪水咁浸住，呢個好滿意。係咯，好食。意料之外咁好。係啊，啲肉係白㗎嘛，係咪？有汁㗎啲肉。一梳啲肉。同埋茄汁好清新，份量實在多，食到食唔晒，103蚊咋，反正係最抵食廣州。係啊，真係最抵食嘅。去到咁多個城市，如果再慳皮啲，再攞盡啲着數咧，叫埋個乳鴿。咁因為已經有一個正價，2個正價啊嘛，但係人不能這樣的，至於佢咧就揀緊啲翻去俾個女食咯。個燒鵝熄咗盞燈都仲係熱嘅，佢啲汁咧大家都睇到啊，唔係嗰種好重油嗰種感覺嘅，真係幾好嘅。同埋仲有呢個咧，先頭我哋食到一半，終於記起佢名，叫小炒王。以前去清遠旅遊嗰陣咧係必點嘅，但係就可能會有啲係多條魚仔咁咯。應該就係因為自己燒，所以有咁嘅價錢。係啊，我燒排骨都係自己燒嘅喎。下次試下呢個先。而家咧6點啊，已經唔會有位嘅啦，要等位咯，先至啱啱開始食客嚟到咯。嗱，你遲啲嚟，你依張台你都冇。係啊，坐呢張台好似阿叔叔咁咯。而家呢度入邊都係燒鵝嚟，全部都係燒鵝。係喎，風乾櫃擺晒喺度。咁啊，西華路咧啲餐廳係越開越多嘅嚇。呢度又開一間，之前係做咩？之前做麵嘅咯，係啊，咁快又唔得啦嚇，加盟嗰啲咯，係啊，榴蓮糖水鋪寧願買呢啲好過啦。咁啊，隔離呢個有米足料呢個咧就似乎做得耐啲，但係咧之前咧喺度擺住部電視機播緊本地一檔好出名、好多人睇過嘅美食節目咧，而家都撤咗喎嚇。
我聽日咧係一個週末嚟嘅，好多人買定啲包翻屋企食啦。我哋應該都會買啲嘅，不過我老婆唔知咗去咗邊，前邊。仲有嗱，如果你翻到嚟廣州咧，見到啲涼茶鋪有啲蔗咁樣凍住咧，你係可以嘗試買一杯嘅。不過咧，你就要留意啊，係因為蔗咧吸水係好勁嘅。如果佢唔係咁樣咧，攞個桶裝住咧，佢會吸晒地下嗰啲水咧，咁你誒唔好食啊，食咗個壞肚嘅嚇。但係呢一種咧就可以，因為佢哋呢個涼茶鋪係做咗好多年㗎啦嚇，佢嘅做法好統一嘅。咁同埋咧，仲有呢個，哇！呢個排大長龍，股票上市超勁嘅蜜雪冰城咯。仲有呢一間啊，長期都係要排隊。其實我食過又唔係話好食到曉飛嗰種啦，咁但係就個名就好香嘅。之前咧好耐之前咧，即係阿師傅帶我嚟雍和食嘅時候咧，佢同雍和都差唔多年紀啊，可能呢個仲要耐啲添，都唔出奇。邊個耐啲我真係唔知啊。咁當時咧就喺隔離稅所辦事咁啊，肚餓咁啊過嚟食啦，就覺得喂唔係我杯茶喎，唔係講人哋唔好食啊嚇，唔係我杯茶。咁啊早排再試過啦，都仲未係我杯茶。唔係因為太多啦。係啦，其實廣州食腸粉唔使一定係呢度嘅嚇，咁當然或者佢係你杯茶啦。以前啊去邊度稅所咧，其實就係隔離呢度，但係而家已經變成咁啦，因為佢哋關咗啊？去咗第二度辦公嘅啫嘛。搬咗去邊啊？搬咗唔記得啦，冇可能嘅，唔係咁樣做事嘅。我知點解今日好似冇乜人啊！你睇對面阿哥哥仔喺度玩緊手機，食緊飯盒啊！咁我明白啦。西華路咧係一條美食街嚟嘅，因為眾所周知嘅啦。咁喺呢度咧，以前啊，其實係冇咁旺㗎。咁最旺咧就幾間，一個雍和啦，第二個就行前啲嘅珍珍啦，同埋富記魚蛋都開咗好耐㗎啦，就係呢度嘅。先頭咪講過咧，好多人都話富記魚蛋唔好食，但係咁多人排隊，而且咧你睇下咧，唔係全部都係遊客嚟㗎嚇，唔係全部都係遊客嚟嘅，仲有大部分都係本地人添㗎，係咪好有趣嘅？最主要咧性價比高。我仲有隔離呢個天寶食坊係啦，每一次行過都要講下佢嘅，長期都係賣夢想嘅地方啦。15蚊就有一份嘅麻辣燙啦，或者現切嘅羊肉啦，5蚊一串啊！哇，好吸引喎！以前買過，幾好食嘅，係幾好食嘅。我開完一間又一間，梗係啦，呢度又一間啊，係咪？以前呢間未開嘅，薑嘢係我哋接咗。我哋上次去到邊度啊？湖南啊，長沙食新疆菜，係啊，太辣啦，因為新疆菜唔辣啊嘛，因為我哋知道係咩樣啊嘛。咁咧，如果我哋話湖南菜唔辣咧，師傅又理解唔到係點煮喎。開越多喎，呢個係食粵西薄粉，即係撈粉嗰啲。會開一間喎，呢個燒烤店，哇，來自重慶嘅。啲對面啊，又係嗰種6蚊一碗，其實最尾埋單係26蚊一碗嗰啲咯，叻嗰啲啊！下次可以我哋嚟下呢啲咁，又睇下佢食起身啲味道如何啊嘛。58蚊啊，魚夾嚇？咁都係唔好試啊！下次唔難食㗎，係啊，但貴咯。係啊，又要靚又要貴啊！廣州人就係咁嘅。又要靚又要貴。係啊，唔係又要平又要貴，又要平又要靚，係講到亂晒。28啊，平啊，95萬啊。電梯平28方。28方啊，好舊嘅。哇！呢個係勁嘅喎，198萬。佢話可以收益7500蚊一個月喎，即係呢啲啊，獨棟上邊住人，底下係鋪。但係一年都係收8萬，都未夠嗰個收益率。218萬。嗱，呢個又係鋪嚟嘅，鋪啊，住宅加鋪。6000一個月。好多獨棟啊，可能嗰啲2、3線嗰啲。終於又嚟到呢度，上次同大家推介過，有觀眾問究竟邊度食
豬腳薑好咧，我係推薦呢一間嘅，因為我唔識食嘅，老婆話好食嘅啫，價錢唔平，但好食，因為用料好好。不過今日唔食啦嚇，呢個好正啊！我話識食嗰啲，只行個門口確實聞到都係好香。因為佢係攞正嗰啲甜醋。同埋咧，我睇見佢即係我幾唔識食都知，我睇見佢嗰碗薑醋嗰啲醋啊，係好黑同埋結嘅，即係佢唔係嗰啲溝水啊，越多喎買食嘅喺西環路。因為廣州人咧不是太喜歡咁樣，不過呢啲自由經濟你冇得揀噶嘛，係咪先？呢個賣乳鴿嘅，好多人買添喎。呢度係清遠走地雞82蚊一隻，打完折；白切雞36蚊一隻，而且生蠔48蚊一打。新鮮羊肉串，呢啲啦，生蠔開好嘅，咁樣燒咯，就唔係炭燒嘅電爐。今日咁熱咧，一樣都係有人食炭爐雞煲。講一樣啊，我哋都係會去市場買餸嘅，就喺前邊往右轉嘅啫。呢度又排隊，蘭芳園呢個係有機會係應該值得試，呢個係食榴蓮糖水嘅，咁多人排隊啊！我買燒乳豬，清遠燒乳豬，買完一路行一路食咁咯喎。先頭我嚟嘅時候咧，已經喺嗰邊行過嚟，已經發現咧開咗好多新嘅餐廳，好多新嘅鋪頭喎。路嘅魅力係不減㗎，一樣係會有本地阿姨嚟買㗎嘛，係咪？我當然亦都會有遊客啦，專程一落高鐵就過嚟呢度買。咁啊好咯，天河翻工啦，喺天河翻工都唔係都有遊客嘅。因為見到佢哋拉住行李，咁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唔通人都冇過咩？先頭老婆先至喺度講，係啊，你最起碼就算你唔係要喺度創業啊，又或者係喺度發展啊，起碼都係一個好嘅印象啦。咁同埋咧，就呢個城市咧係有活力先得㗎。廣州咧都尚算幾有活力㗎。既有傳統㗎啦，又有新㗎啦。仲有龍龜燒肉啦！廣州咧係幾個大城市裏邊咧生活成本最低嘅，最高咧毋庸置疑一定係上海嘅啦。就好似之前所講咧，話上海嗰個雞幾錢話？800幾啊？嚇死人！400幾？500蚊半隻嚇，咁即係1000蚊一隻咯。50蚊半隻。咁啊唔得，佢嗰個葵花雞嚟㗎，葵花雞嚟㗎。但係都未至於啊嚇！奧修路啊，西華路，哇，好刺激啊！咩車都入唔到啦，咩人都行唔到啦。啲車停晒喺裏邊，點出嚟咧？而家呢個時段啊，6點12分，超級多人。有蝦啦，而家呢個季節食蝦好嘅，40蚊斤，28蚊一斤。28蚊。係啊，幾好啊！就係呢度28蚊。一間啊，係一間。朝頭早熱鬧啊，夜晚都係咁熱鬧。西華路市場幾時都咁熱鬧，只要阿城管哥哥唔喺度就熱鬧㗎啦。點食㗎？好香嘅咩？炒葱㗎？係，好香㗎。唔識食，唔識食。呢啲係嗰啲北方菜，即係煎雞蛋咯。煎雞蛋哦。哇，又烚又話剩嘅。唔識食。飛飛水唔使食。飛飛水哦。飛飛水嚟嚇，可以啊。仲有番茄2蚊半啊，幾平。節瓜2蚊，節瓜貴啲。成日睇啲影片啊，咁啊有啲外國嘅博主咧，美國嘅博主咧，都喺度講下啲物價幾高幾咁，係咁㗎啦嚇，即係正常嘅人工高啊，物價高㗎啦，尤其平添啦，成個大灣區供貨供過啦。有時候咧，比一啲小城市啊，物價仲要低啊！呢個咧就係國內一種現象啊。潺菜3蚊半係嘛？你一3蚊半又有菜可以食啦。所謂出處就不如聚處，廣州就絕對係聚處啦。聚處咪平咯，呢啲買添唔喐噶喎。有咧嗰啲菜啊，真係有可能平過喺當地出產嗰種，除非你落去個田度切咯，割摘菜咯。如果唔係嘅話，好多時候咧嚟到廣州仲平，因為佢
貨車咧運咧一車一車運到嚟，然之後咧就唔賣咁啲菜咁就攞去睇啊，種花咩係咪先？所以咪平咯。好多年之前，我哋去過肇慶，咁肇慶都冇廣州咁大城市啊。然之後咧，佢嘅物價咧係比廣州仲要貴。咁啊呢幾年會好啲，因為經濟好咗啊嘛。點樣過得到咧？哇，好睇咯！兩車相遇。華路市場係一個最唔適合揸車入嚟嘅地方啦，全部擺到滿。部車咧相遇咧，嗰種感覺就好似我哋去到海口嗰啲市場咁樣喺嗰度要轉彎回家都仲記得啊！去飲個早茶啊，海口咧之前嗰一晚嘔完之後，然之後第二朝瞓醒去飲個早茶，飲完早茶快走嗰一次咧，喺嗰度轉右，個老婆話：點解個導航叫我行呢度嘅？咁我話係個導航係叫咁叫嘅喎。咁啊就睇落係只係有路，哇！好痛苦，諗起都驚。28蚊啊！大支廿蚊8隻。幫你食飽飯。乜嘢啊？都唔叫西餐㗎係嘛？呢個冇咗咯喎，老婆話變咗賣豬肉。唔係啊，仲喺度啊，變咗賣粉。係嘛？係啊。有呢個生燙牛肉啊，而家多咗好多呢啲嘢，同埋螺絲粉咯。呢度啊賣涼茶嘅。喺度欣賞人哋呢個電梯，伸出嚟咁多，佢因為下邊有地鋪啊。廣州而家好多舊樓咧係有加裝電梯，即是話嗰啲80年代、90年代落成嗰啲咧，當時係冇電梯嘅。咁啊，而家咧佢就要因為住嘅人年紀大嘅，咁啊要加裝電梯。呢度有一個方便啲老人家出入。有個煎餃，呢個好似好出名嘅，如果冇記錯嘅話，可以咁樣坐住食咯。下次有機會試下，朝頭早經過嗰種。西華路咧揾美食嘅魅力咧，唔係淨係喺條西華路，喺啲巷仔裏邊都有好多。因為佢好多人嚟食啊，咁所以咧佢係能夠支撐得起佢，而且鋪租又唔貴。咁啊好多小老闆啊可以躍躍欲試，唔得咪換咯，係咪先？唔做㗎嘛啲生意嚇。當地人食啊又有遊客咁啊好啦，仲有人買菜添，哇幾靚個魚翅。哦呢個糖濕魚靚啊，金黃色嘅。買豆漿飲呢檔6蚊係3杯唔係1杯嘅，係咪好驚人咧？2蚊1杯啊！你嚟到西華路市場咧，呢個又係要嚟睇下，唔買都睇下。其實斬料咧，你係可以買一盒咧，揾個位置坐低慢慢嘆都得㗎。呢個之前買過豉油雞20蚊一盒嗰個咧，好好食㗎。佢係因為咧兩間喺度競爭啊，爭崩頭嗰種燒肉24蚊8嘅，喺度斬緊咯，出能力斬。終於俾我哋揾到啊！韭菜花就喺呢度，菌咁咯。最亂呢個時候，同蕎菜唔同㗎嚇，蕎菜都係依家食嘅。咁啊，去拜山啊，炒燒肉啊，最多蕎菜嘅。仲勁啊！我哋睇見後邊租盤啊，金花直街姐面前呢度啦嚇，2房1廳，有部分係家電，3000蚊啊，或2500咯。兩邊呢啲咯，係啊，2500蚊喎，有電梯嘅喎。而呢邊呢啲咯，有少量家電拎包入住嗰種。廣州比較適合生活，慢生活，即係你可以。又唔至於慢生活，係都有好多公司。咁至於你話同嗰啲上海跨國企業，又或者
深圳嗰啲創新企業做嗰啲，你睇個樣，你根本唔知係乜嘢嚟嗰種咧，咁就唔同啦。你咪去咯。係有咁嘅能力去咯。你冇咁嘅能力嚟。但係咁喎，嗰啲係淘汰得好快嘅喎嚇。係啊。咁啊，北京啊更加唔使講啦，你冇背景啊，根本你都好難立足得到，送個外賣都要背景啦，你諗下廣州疫情嗰時第一個開放城市。係啊，嗰幾多人當時話走啊，永遠都不再回來了。依家多人到，你睇下嗰啲電雞，啱先睇見㗎啦。咁為天下先啊！係啊，樣樣都行先啊嘛。2000幾年嘅城市。嗰啲醫學院。又係喺廣州或香港出現先嘅，係咪？廣州而且係啊，仲有廣州嘅醫療系統係好勁嘅嚇，有幾個項目咧，有幾個科咧係即係全國首屈一指嘅。癌症睇仲要唔係啊？仲要睇邊樣癌症啊？眼科醫院。眼科醫院係好勁啊！所以點解之前咧嗱我都唔怕講啊，既然講開嘅，之前咧有好多我接到好多眼科廣告。配眼鏡廣告我都唔係好敢接，因為其實最好配眼鏡係喺廣州，而叫我去接廣告嘅喺深圳，咁係都冇問題。但係問題係嗱，譬如話你驗光咁，其實咧通常我哋做法咧喺廣州咧都係會去歐莊嗰度驗光，係全國唔好講最好，我哋唔講咗 top 3嚇頭3㗎啦。我哋配過。咁然之後咧就驗完光咧，咁啊去配鏡咯，係啊，嗰啲好細嘅鋪頭咧都有嗰啲大機嚟做嘅，你點解仲要去第度推薦第度配眼鏡係嘛？包括譬如話香港嘅牙科係好勁嘅，但係其實廣州都唔差嚇。咁啊，林林總總啦嚇，我啲牙齒都喺廣州搞咁啊，嗰啲醫生好勁啊，都嚟呢度，呢度係4中後邊嚇，因為我認得上邊嗰條橋，應該係俾啲同學仔喺上邊行過去，應該冇理由嘅噃，行得到嘅咩？4中啊，4中後邊啊嘛，即係嗰個叫總校啊，係總校，好多4中㗎而家，係好多4中，呢度應該算係叫做金花直街係嘛？我都唔係好記得名，通常都唔記名。金花街係，係西華路、康王路後邊嗰啲路咯。咁行下就可以行翻康王路，一路往前行就去得到。前邊可以康王路嚟嘅啦。一路行咧就可以去陳家祠個方向。你喺度生活，你又有細路仔啊，你又有4中啦。係啊，又有學校啦，又有市場啦，又有近地鐵啦。講到幾好啊！跟住老城區啦，老城區啦，唯獨就係停車唔方便嘅啫，其他一切都好方便。係嗰間醫院仲好大添。係啊，即係你要去一個地方，你要有樣樣都齊全先得㗎嘛。係啦，其實都係譬如你買樓咁計。你一定要有醫院、學校同市場。冇呢3樣嘢唔好諗。我認識一個博主，佢唔知我關注咗佢，喺微博上邊，佢廣州人嚟嘅，同我年紀差唔多大。琴日咧睇消息啊，講佢咧屋企有人啊，懷疑中風，咁啊就然之後咧就平時已經宣傳得好足㗎，因為老人家啊嘛，梗係要留意住㗎啦。咁啊做過幾個初步檢測，都好似唔係大嘅，慎重起見，即刻送去醫院，3個鐘頭之內做好消融手術，即係已經驗出咗係有事啦，馬上搞掂咗。廣州嘅醫療水平係好高嘅，因為咧長者比較多。咁啊臨床經驗比較足嚇，就所以咧係幾令人放心。同樣學校亦都係好多好嘅，呢度就係4中其中一個門，正門唔喺呢邊嘅，我記得呢度仲有一修車。不過咧，通常我嚟呢度咧就有幾件事做，喺斜對面嗰度咧有個洗車店嘅，咁啊有平有貴嘅。呢度附近咧啲洗車店全部俾我掌握晒㗎啦。咁啊，嗰個係算貴，但係咧好快搞得掂嘅，喺嗰個居民樓樓下。咁然之後咧喺呢度過去轉左右有一個嘅，但係就慢啲咯。咁咧鏡頭正前方呢度一路行過去咧，就係先頭我講話好多人喺度喺轉過東風路嗰個位置咯。我面前呢度咧就係我先頭講話喺康王路咧揸車咧，如果往東風路方向咧，就嗰啲全部走晒出去。馬路咁樣同啲4個轆搶道咧，就係呢度啦。今日已經算規矩咗嘅，平時4條車道佔咗3條係電動自行車。
而家就去陳家祠坐地鐵翻屋企，繼續往前行就到嘅啦。考慮到而家就係6點半，咁我打算去陳家祠嗰度辦證中心嗰度整駕駛證啊！唔知各位觀眾喺香港洗車係幾錢？又或者海外係幾錢？喺廣州啊，呢個算係比較貴嘅，因為點解咧？佢快，佢係4個師傅、5個師傅一齊幫你洗嘅，10零分鐘就搞掂㗎啦，而且洗得乾淨，140。哇！呢個好貴嘅，但快，超快。市中心好難，好貴啊，好難開車啊，停車又貴。係啊，先頭我勸喻大家。咁啊，仲有一種咧，就係我哋去嗰種自助洗車，佢就唔會有嘢刮到你架車嘅，佢係攞水噴嘅啫。咁啊，唔算太乾淨，15蚊啊，但係你開得好遠嘅，要開到芳村嗰個西朗市場嗰度㗎，又會塞車㗎喎，咁咯。係啊，一落高速就塞車啊！市區其實而家已經算好咗㗎啦。平時呢個時間咧，呢一度咧係塞到你喊㗎，因為而家咧限行啊。上次咧，我哋去芳村嗰集影片咧，有觀眾就問我哋，佢話點解而家廣州都限行咧？因為點解咧？因為市長咧以前廣州市長以前咧喺深圳嘅，咁啊就同深圳限行嘅方式一樣，係點咧？外地車牌咧早高峰晚高峰咧入到嚟咧，就如果你唔申請咧就罰錢扣分。咁啊可以申請，但係廣州同深圳唔同，深圳咧就每個月只有1次，但係咧廣州咧就1年有12次，你中意一次過全部用晒都得，咁啊就係咁咯。先頭我哋講咪話有個4中嘅，對面又有一個分校嘅，每次揸車經過咧都係好多同學仔。今日咧我睇社交媒體一個香港好出名嘅女仔啊，咁佢喺中山住嘅，咁啊佢又分享咗一個用車成本啦。佢話大概喺國內咧就即係當然要視乎實際情況啊，因為停車係有平亦都有貴。廣州同中山係唔同嘅，差額可以高至1000蚊。佢話大概可能1年2萬公里啊，Benz 揸到要使到係4000蚊到1個月啦。但如果喺香港嘅話咧，就1個月1萬蚊，呢個1萬蚊係政府計算出嚟嘅，一年就要14萬左右啦嚇，大概呢個數字。就唔係用車成本嚇。澳門平啊，2000蚊1個月嘅喎。點解咁嘅咧？停車費啊？停車費2000蚊1個月。係啊，但係廣州差唔多。咁嘅咩啊？廣州有平有貴啦，越秀貴啲咯，海珠平啲咯。海珠其實唔貴嘅。你睇下海珠去到邊咯？係睇下海珠去到邊啦。番禺就唔使錢添啊，有啲仲要意思收翻1蚊就算啦，咁啊或者3個鐘頭收5蚊咁咯。或者你講月租係嘛？啊係啊，600蚊咯，係咪好多電動自行車？啊，平時收工就呢個時段經過㗎啦，哇！全部開晒出嚟啊，好刺激㗎！所以咧，大家真係如果港車北上咧，你其他乜嘢唔注意都冇乜問題嘅，因為你撞到人電㗎嘛，就係注意電動自行車就得㗎啦。其他嗰啲都好閒嘅啫，我可以講係。要管都唔係話係啊，唔係唔俾人用，而係要等佢考牌，等佢知道哦，原來咁樣係唔得嘅。咁然之後先至可以開罰㗎嘛，係咪先？你話喂唔俾開電雞啊？唔啱嘅，我覺得。咁樣應該係有電雞先方便。有好多長者賣啊，但係因為咧好多人咧接細路仔返學放學㗎嘛。係啊。即係要管嘅，管嗰啲快遞嗰啲咯。係啊。太快。同埋佢哋而家咧好多人改車啊，改到你啦一座山咁都得嘅。仲有一樣嘢，你衝紅單罰。係啊，全部都衝㗎。係啊，要咁樣管，你話好似珠海或者廈門咁乜都似啦，又好似不是太好啊，走晒咯。宜居嘅城市文明啊，好文明嘅宜居城市。你唔係話喂我專制式，你唔好開啦你咁樣，唔得嘅咁樣。如果係要咁樣做嗱，係咪？仲有呢啲啊呢啲罪惡㗎。嗱好啦，咁啊今日影片先到呢度為止啦，因為我駕駛證咧已經到期，我而家嘗試下去陳家祠嗰度。處理埋佢，同埋個港澳通行證咧，香港簽注咧上次係用咗啦，順便今日都做埋佢。駕駛證嗰度未必今日可以處理到，但係既然都嚟到，而且今日實在太早啦，我哋去處理埋佢。咁啊，去香港我哋係好方便嘅啫，去深圳簽都得嘅。而家咁啱行過就簽埋咁解嘅啫。下集見，拜拜。